耶！我係翠兒，我係羅生，我係蘭子，係咧翠兒，今集同大家分享啲咩啊？你哋記唔記得合一愛到底裏邊有啲咩啊？知有常在一起，關心到你，欣賞到美，配搭滿分，似我同心，衝突有因。叻仔啊，羅生！今次我哋就去睇下弟兄姊妹點樣活出關心道理啦。願三一神，從零如今豐盛，神大愛痛破碎生命，實太神奇。從零如今豐盈，神大愛還已冷心靈，夢幻終於變真，今生因主愛非凡，今生因我係小文啊，我哋係綠田園小組啊，喺疫情期間咧係由師太同埋天上好有心咁樣探訪我哋，帶領係到而家有部分係信主嘅姊妹而成立嘅。感恩可以翻到綠田小組啦，咁每一次翻小組我都喺主裏面係學習好多，成長好多。咁由我以前睇人都係睇到人嘅缺點，到而家我學識咗去欣賞人。咁我以前我老公好冇主見嘅時候，我都會覺得好嬲。但係而家我係睇到嘅係佢遷就我啦，同埋愛我嘅。咁以前咧，我對於我個女都係用自己嘅標準去要求佢，尤其係佢學習方面就比較緊張嘅。但係而家我慢慢發覺佢自己係有上進同埋勤奮嘅心嘅。咁我好因為神咁樣去改變更新我，咁我可以活出係好有平安同埋喜樂嘅生活。我屋企而家即係少咗好多我鬧女嘅聲咧，都氣氛都好咗好多。咁我老公我個女同埋阿姨啊、媽媽奶奶見到即係我個變化，咁都係一齊信咗主，好感謝主。即係好感恩認識主，即係用我都好實到咧一遇到重要嘅事都可以依靠啦，即係依靠主去祈禱交託。咁少咗我日常咧，即係因為緊張擔心，即係家庭呢樣嗰樣，而產生好多多來多講嘅問題。即係感謝主有呢份平安俾到我哋，即係好奇妙地咧，都令我即係身心靈咧都得到平靜安穩啊！即係從而咧令我語言咧行動，即係嗰部分都得到改變。即係日常都欣賞咗我丈夫同埋仔女嘅嘢咧多咗咯，都更加欣賞咗我老公，即係細心嗰部分啦，係啦，咁就減少咗我日常啦有時嘅甩漏，即係感謝主，即係賜俾我哋夫妻之間即係呢份互補啊！即係以上榮耀同讚歸於我哋嘅主。係啊，我哋小組咧即係睇到佢哋嘅恩典咧真係好好啦！我哋喺個小組入邊，大家一齊互相激勵啊，互相鼓勵嘅時候，我哋大家都嘗過主嘅恩典啊，咁都好想將福音傳開去咯，為主去做啲嘢啦，咁樣我哋將來咧都會同欣田村嘅街坊傳福音啦，請大家都紀念我哋，為我哋祈禱啊！好精彩啊！好欣賞片中國小組走入社區關懷鄰里。咦，蘭子，我都有見到你喺片中出現喎，不如你都分享下？好啊，係啊，我睇到啲片咧，我自己都好感動咯。咁我講翻啦，事緣咧就係咁個幾月前啦，咁我就翻三一組去服侍啦。咁翻到去嘅時候咧，我突然間好唔舒服喎。原來我自己耳水不平衡，我覺得好暈啊！連弟兄姊妹都見到我咧，面都青晒。咁頭先嗰個美玲婆婆啦，一見到我咁樣嘅時候，佢即刻咧就二話不說攞支藥油過嚟，係咁同我捽下咁樣啦，想我好翻。你哋都見到啦，佢80-90歲噶啦嘛，腰又攣咗，同埋咧佢又行動又唔方便啦。但係佢都好願意咧，好出力咁樣咧去服侍我咯。當我捽完之後，我真係好翻好多，所以咧我真係好感動，好即係好被愛嘅感覺，同埋覺得好窩心，好被祝福啊！所以就係咁啦。施比受更為有福，大家要繼續努力啊！係
下次再帶大家睇下其他人嘅趣事啦。拜拜，咪住，大家記得喺5月23號深水埗堂嘅聯合短宣崇拜度支持我哋啊！